又嚟開箱片啦！咁今日咧就收到我期待已久嘅嘢，係咩？開嚟睇下。咁就係咧，我 eBay 度買咗部新嘅咩咧？就係新嘅 iPad 嘅 Generation 6啊，即係 iPad 6啊，通常就叫。同埋咧，唔少得嘅係 Apple Pencil。咁因為呢一代嘅 iPad 咧可以用到 Apple Pencil 啦，咁所以我就買佢啦。而家我死晒啲 Mac 機嘅情況下咧，可以做下啲剪片啊咁嘅嘢有成。咁因為而家多咗好多好勁嘅 App 可以做剪片啦，咁啊所以我就直頭用 iPad 啦，就唔買 Mac 機住。咁遲啲會唔會買咧？都可能會嘅，因為始終做嘢嘅話用電腦都係方便啲嘅。好，講翻呢度先，開部 iPad 嚟睇下先。咁點解我而家先嚟買佢咧？係有原因嘅，因為咧而家係澳洲嘅 Financial Year， 咁啊 eBay 有特價，咁啊有 10% off。咁原本我咧個計劃咧係等佢退，我離開澳洲之前買咧，咁啊有得退稅。咁啊 10% off 啊多過退稅，咁啊所以咧我就而家買啦。OK， 開咗出嚟啦。咁啊 Apple Pencil 咧。就呢度有條嘢一扯出嚟咧，就開到㗎啦。Apple Pencil。咁因為呢一代嘅 iPad Generation 6咧就支援到 Apple Pencil 啦，終於都咁啊，所以係一個平嘅選擇。因為始終我覺得iPad Pro 真係太貴，咁我買呢一個咧係128G 嘅 WiFi 版啦。其實每一次去開 Apple 嘅嘢咧都係好開心嘅，即係扯去嗰塊膠嘅時候，咁啊要撈機嘅。咁啊 Apple Pencil 咧，我成日覺得有一個好低能嘅地方咧，佢要咁樣插落去嚟到做叉電啊，或者係 pair 佢啊，咁我成日覺得呢一樣嘢好低能嘅。咁但係佢始終個功能上係真係好好嘅，佢係比 Wacom 嘅更加好啦。咁啊，仲有其他配件啦，即係呢一個係條 Lightning 線，用呢一個 adapter 直接插落去啦。就 Lightning 線呢邊啊，咁樣知，即係兩邊都係 Lightning 可以插入去啦。即係其實真係好低能嘅 ，Apple 點會出埋啲咁低能嘅嘢？我真係唔係好明點解可以咁樣出。好啊，咁啊當然係要做翻啲 set up 啦，咁啊澳洲啦。好，咁啊入到去要連 WiFi 咁嘅位置啦。其實摸落去個感覺咧，就同我部舊嘅 iPad Generation 3定4咧，唔記得啦。Generation 3定4嘅 iPad 咧，個感覺就唔係咁爭咁遠嘅。咁始終呢一部又唔係 Air 版啦，即係都係算係大版啦，舊嘅大嘅版本啦，都厚嘅。咁我就揀咗太空灰啊，佢係咪咁叫啊？就灰色啦。OK， 跟住然之後又要 join 翻個 Apple ID 啦。Touch ID 唔係 Apple ID。
終於嚟到呢一 part 啦，就可以 set up 翻。好啦，呢個係我嘅 new iPad 啦。咁啊，要用翻個 Apple ID 㗎啦。啲咩係 agree 啦？好 Apple ID 就終於搞掂啦。應該係因為我屋企個上網速度啦，都唔係應該係淨係我屋企嘅，因為成個澳洲嘅上網速度都係太慢啦。咁所以咧，佢 set up 呢啲嘢嘅時候咧，就好似好慢咁樣。應該就唔關部機嘅速度事，仲係不停咁轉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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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轉緊咯。喂，終於真係有啲慢喎，係部機慢啊，定係真係我連上去咁慢呢？好啦，唔搞啦，呢啲都 Siri 都唔搞啦。哇！終於嚟到呢一度啦，感動嘅時刻，搞咗咁耐。好嘢！咁咧就要再 pair 支 Apple Pencil 嘅，咁啊好容易嘅啫，直接用呢一個 Lightning cable 咧，即係支筆本身係 Lightning cable 嚟噶嘛。咁啊 Lightning cable 咁啊插入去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就可以 compare 啦。OK， 咁啊應該用得噶啦，係啦，咁啊冇錯啦 ，work 啦。太好啦，終於可以用啦。iPad 6嘅開箱片同埋 Apple Pencil 嘅開箱片咧，就先到此為止先。咁我就要再慢慢摸佢，然之後再同大家講下我會用啲咩嘅 Apps 啊。好，到此為止。